以事隔1個星期，去到4月26號，咁藍白兩黨亦都係再次聯手發起反陸共戰獨裁嘅大型集會。426即係藍白佢所搞嘅集會，佢哋嘅人數係明顯地相對比較多，咁所以當時就搞到一大班藍白嘅支持者咧，就認為即係其實佢哋係大多數你哋先係少數，根本就係好多人都係支持藍白嘅，好心你哋嗰啲咩陸共死開啦！咁就呢個時候，尷尬嘅事就發生啦。咁首先第一就係有台灣人喺現場發現，原來嗰度係有好多架嘅旅遊巴，然後車晒啲阿婆阿伯走到去示威集會，所以先有咁多人咋。咁第二就係喺網上面流傳出一段426現場嘅街訪影片，咁當中都可以見到有一大班人都係戴住同一款藍色嘅帽，咁上面咧仲寫住鄭正乾新竹正好。而當嗰位主持人就向其中一位嘅男子表示話想採訪嘅時候咧，佢當時係聽唔明喎。咁第三啦，就有網民質疑藍白兩黨係好有可能請咗一班水軍出嚟去做勢，咁就係因為喺4月28號嘅時候，亦即係事隔426兩日之後，咁喺網絡上面都依然仲有一大堆嘅 post 寫住426去海度應門。哇，做乜嘢啊？喂，咩事啊？係咪遲我俾錢，所以先遲啲出 post 咁樣啦？佢站在喺一個相對比較自由又可以隨便集結嘅國家，然後批評一個嘅國家佢係獨裁噶啦，大佬真係做乜嘢啊？究竟我哋對獨裁嘅定義係咪有啲乜嘢嘅唔同咧？感覺好似有少少矛盾喎。咁最好笑嘅就係有一堆台灣人仲要攞香港2019年嗰場運動做例子，跟住就講到話咁香港人都可以上街示威啦。咁問題係在於到底你哋參加完一啲集會之後有啲乜嘢嘅結果代價呢？大佬啊，你知唔知當年有幾多香港人因為上街示威遊行而被拘捕、被打、被消失，甚至係被流亡海外啊？咁同埋你哋有啲台灣人其實知唔知依家香港如果你要集會示威嘅話呢，係需要拎住條狗繩圍住自己噶。係啊，我冇呃你啊，依家香港集會真係咁嘅鳩樣噶，甚至乎你唔好話上街，分分鐘你選舉都可以無啦啦俾人拉，甚至乎係屈你顛覆國家政權咁撲街噶。咁所以我真係好想反問，即係參加426嘅嗰班台灣人到底你哋參加完嗰個集會之後，會唔會面對一啲咁嘅問題啊？冇俾人拉，有冇俾人哋去監禁啊？定還是係平平安安返到屋企啊？咁所以好心你哋係睇下數據啦。根據2024年全球嘅民主指數排名喂，台灣係排第14，仲好過美日韓一啲國家添啊！咪搞笑啊！你哋要鬧民進黨我係冇意見㗎，我唔知，但係鬧還鬧，真係唔好將你哋對執政黨嘅不滿吹到係乜嘢獨裁，然之後美其名用一個名合理化你哋嘅行為啊！即係其實你知唔知咁樣係對一班真正生活喺獨裁政權底下嘅人係有幾唔尊重啊？